嗱，你哋喺平時上堂嘅時候，有冇試過俾師傅話你哋轉右嗰陣唔好 cut corner，又或者轉右嗰陣唔好行過龍呢？其實你哋咪唔識轉右，只不過係轉右嘅時候有啲好細微，但係又好重要嘅嘢，你哋忽略咗。Hello，我係 Asia Driving It嘅 Brian， 歡迎嚟到第6集嘅英國學車小教室。今集呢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啲咁細微，但係又對你哋好重要嘅地方。首先轉右都要分開講返，究竟我哋係由大路入小路，或是由小路出大路呢？嗱，我哋簡單啲講，由小路出大路先。如果你哋有睇過上一集，你哋都記得乜嘢叫做 open junction， 乜嘢叫做 closed junction。如果我哋由小路出大路，如果係 open junction 嘅話，記得喺條讓線前面睇下有冇車。如果冇車，我哋就立即可以走，唔好停車。如果係 closed junction 嘅話，即係話你睇唔清楚出邊條路嘅交通狀況啦，咁你就一定要停車啦。我哋會用 MSPSL 嘅方法轉右。當我哋架車去到路口前大約6至8個車位，我哋就開始望鏡。咁望鏡係望乜嘢鏡呢？咁梗係望中鏡同埋右鏡啦。然後我哋就會打右邊指揮燈，跟住就會將架車嘅位置微微調向我哋行車道嘅右手邊，跟住減慢車速。如果嗰個係 open junction 嘅話，我哋架車去到路口前大約1個至半個車位，我哋就開始要觀察下究竟路口嘅狀況係咪容許我哋安全咁行出去。如果安全嘅話，我哋可以直接將架車駛出去，唔使停車。如果係唔安全嘅話，又或者嗰個係 closed junction， 咁我哋就要喺路口前面停車。咁呢個時候你哋可能會問，我點樣喺路口前面停車？究竟停喺咩位置呢？嗱，我哋呢就會睇住條讓線，條讓線呢啱啱到我哋右邊側嘅鏡底停車。咁嗰一刻，我哋架車就會喺條讓線前面噶啦。嗱，一陣間我就會做個示範俾你哋睇。首先，我示範點樣由小路轉右出大路。距離路口大約6至8個車位，我哋開始望中鏡、右鏡，跟住打右燈，然後將架車微微靠右，跟住減速。因為呢個係 closed junction， 所以我哋去到路口前喺條讓線前面停低，然後觀察左右兩邊交通情況。大家見到條讓線啱啱喺我哋右側鏡嘅底部，呢個就係我哋要注意嘅地方，因為呢個時候架車啱啱就喺條讓線前面。如果路口外面安全，我哋就可以駛架車出去。如果我哋由大路轉右入小路，又點樣做啊？我哋咧會用翻 MSPSL 嘅方法。不過今次我哋要睇嘅交通狀況，就要睇對面嘅行車線，因為迎面嚟嘅車，無論佢哋係直行或者轉左入去路口，佢哋都有優先權，我哋要讓佢行先。繼而要聽我哋轉右入嘅小路，究竟有冇行人想過馬路？如果有行人想過馬路嘅話，我哋都要讓佢行先。喺呢個時候，可能師傅就會同你講，唔好 cut corner，又或者唔好行過龍。係咩意思呢？就係你哋轉右攞軚嘅時候，究竟係咪喺一個啱嘅位置攞軚？咁何謂一個啱嘅位置呢？嗱，就係喺條小路嗰條中線啱啱好對住右側鏡頭攞軚。我哋嗰一刻令軚轉右呢，就唔會 cut corner，亦都唔會行過龍。一陣間呢，我就會示範一次俾你哋睇。而家我哋將會示範由大路轉右入小路。我哋一樣用翻 MSPSL 嘅方法。首先，我哋望中鏡、右鏡，打右燈，然後將架車微微靠右去車道嘅右手邊，跟住減速，然後觀察對面行車線同埋右邊小路嘅交通情況。如果安全，我哋就右側鏡對住中間條路開始攞軚。呢個就係之前講嘅好細微，但係又好重要嘅地方。當我哋喺條中線去到右側鏡對住中間條路嘅時候攞軚，架車就唔會提早轉入右手邊嘅路口，入咗對面嘅行車線，亦唔會行過龍，走咗上小路左邊嘅行人路。而家我會做一個錯誤嘅示範。乜嘢叫做 cut corner 過早轉右？我哋會轉返入同一個路口，不過今次就心急咗啲。條小路嘅中線仲未到右鏡，我哋就開始攞軚。呢個時候我哋就會去咗小路對面嘅行車線。呢個做法相當危險，原因通常係：第一，心急，想趕喺對面車道之前轉；第二，車速太快，對唔準個 turning point。另外一個錯誤嘅示範就係我哋太遲攞軚。我哋有時遇到一啲交通情況，以為有車由小路出嚟會阻住我哋，咁我哋就遲啲先攞軚。但係條小路嘅中線已經過咗我哋右側鏡，呢個時候先攞軚，我哋架車就會有機會上咗小路左邊嘅行人路。其實只要我哋喺正確嘅位置攞軚，我哋架車就唔會走咗入對面嘅行車線。就算當時有車喺小路等緊出大路，情況都會好安全。最後講下影線嘅用法。影線可以提供一個減速嘅空間俾我哋準備轉右。當我哋轉右之前，如果路口有影線，我哋可以提早入去，然後減速。
跟住當小路嘅中線去到我哋右側鏡對住中間條路，我哋就可以攞軚轉右。如果我哋可以利用影線提早將架車靠右行駛同埋減速，就唔會阻住後面沿路直行嘅車輛啦。記得 follow 我哋啊！我哋每一集都會有更多英國學車考車嘅實用資訊。